咁多位觀眾，你哋真係有幸啊，有哪吒卡牌睇。好咗，歡迎嚟到 Ken 自然字嘅頻道啊！點解今日咁奇怪？一開始標題就係哪吒咧，上條片唔係講緊 Pokemon card 嘅咧，冇錯，都係講 Pokemon card，只不過見我望嘅地方唔同，就知咩料啦。冇錯，今日係 Pokemon 聯成聯，我哋嘅哪吒行動 Ken 自然字頻道俾大家睇泰洛巴哥斯，聯成呢張哪吒卡，佢變成咁樣，有乜嘢分別啊？冇錯，今日原來係我哋嘅第3集哪吒世代 Pokemon card，所以我哋今日整咗一啲有意思嘅嘢。咩有意思咧？係咪吹緊水咧？並不是。是哪吒卡，我哋終於會開我哋嘅哪吒啦！冇錯，呢張少年哪吒好靚，你睇下啲肌肉爆棚爆晒佢，你睇下啲肌肉。跟住啊，石機娘娘小石機靚啲，你石機娘娘個樣唔靚，所以我抽咗小石機。跟住有2張結界獸，結果都係一樣嘅，冇分左右嘅，唉。跟住啦，我哋亦都抽咗呢啲，有我哋嘅炎帝啦，哪吒哭哭啦，有我哋嘅靈珠版，即係奧炳嘅哪吒靚。大家有冇睇哪吒2？你睇下呢個，直接打死咗新正道，即係申公豹個老豆。跟住奧光。幾靚仔，我最靚仔係咪？好，就有呢張，就係佢哋一齊打阿天雷、阿天劫佢哋。呢張都靚呢張。就呢張萬龍甲，阿奧炳着咗阿萬龍甲之後，氣勢完全唔同嘅。哪吒世代點會咁簡單？哪吒世代點會咁簡單？重複嘅要講好多次。飛天螳螂嚟啦！大家應該見到飛天螳螂嗰度有00.02.41，係咪好詭異？原來唔係詭異，係申公豹嘅詭異威力。申公豹降於咗奧光先生之後就變咗好人啦，真係等阿鐵斑葉同你治療一下啦。鐵斑葉治療強大強而無比，仲使靠你班哪吒未睇哪吒？大家今日哪吒世代 Pokemon 卡第3集正式到呢度，多謝大家熱衷我哋嘅哪吒世代呢個系列3集圓滿結束㗎啦。究竟我哋大家會唔會再繼續咧？就問下我哋嘅黃金龍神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啲時間都到呢度啦。我係 Ken 自然字，大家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潤水，記得訂閱啦，潤水。